喂，早晨啊，小麥哥。喂，早晨啊！嗱，1樓6號鋪有啲咩特別嘢翻嘅咧？睇下一個好的式嘅木盒仔，哇！嗱，點樣睇佢好平實包裝之下咧，有咁的式有咩用處咧？收下你啲私伙鑽石戒指啊，或者好特別嘅珍貴 USB 嘅收入邊，9蚊個啫，9蚊個啫。咁啊，夏天啦，冰格唔可以少啦。咁呢隻咧特別在咧，佢有埋個蓋咧都係直膠嘅軟膠嘅。整完啲冰出嚟咧，撳就會出晒嚟，非常方便，冇傳統咁硬嗰啲咁麻煩。15蚊。咁另外咧，另外有一款咧就係傳統啲啦，呢個15蚊嘅綁冰格，但係佢個又方便啲，咁啊撳咧，佢就出晒嚟㗎已經。咁佢呢個咧硬膠製作啦，俾你直情俾個版你睇下。係啦，呢個好簡單，上邊開水，咁變咗呢個款咧可以做到比較滿身嘅咯。咁啊就咁開個蓋，咁啊可以搞掂㗎啦。係啦，呢個15蚊嘅，咁呢個咧就有呢個奶黃色啦，咁啊同埋仲有隻咧就係白色嘅。咁啊另外咧嗱新翻咧你有冰啊嘛，咁有冰梗係有個夾喺度㗎啦。咁呢個特別在咩？貓手板幾得意。咁呢個咧就係5蚊個嘅啫，5蚊個。咁佢有咩顏色啊？綠色啊、黃色啊，仲有紫色啊。咁貓你一定係一對啊，冇你一隻咁孤獨嘅，加埋都係10蚊嘅啫，5蚊一隻。咁另外啦，就翻咗嗱，俾你睇住先，因為貨源不足，呢個賣晒咁滯啦。不過嚟緊仲會繼續翻。呢個咧就係烘焙用嘅紙，咁特別在咩？特別抵，19蚊200張。咁你屋企焗下麵包啊、降麻脆啲一流嘅，係啦，會有翻貨㗎，繼續期待。咁嗱，我哋玩住其他嘅先，玩住蒸籠紙，9蚊100張。嗱，佢呢度有19 cm 㗎啦，呢個係19 cm。咁啊，佢呢啲咧，我哋其實有大有細 size 嘅，除咗大 size，仲有啲22 cm 啊，佢都有嘅。咁啊，一個價錢9蚊嘅啫，所以好抵。咁啊，喂，有個裝下嘢啦。咁啊，特別在咩？睇下幾得意，有個水豚 BB， 哇，睇見增加你嘅食慾，不鏽鋼，9蚊個，一定要買。咁啊，另外到呢啲啦，哇，有個好特別嘅復古嘅碟仔，食下腸粉，叮下個包翻嚟食。哇！睇見都覺得特別寫意，5蚊一個。咁佢嘅咧就糖似啦，白色底加個藍碟，夠復古。咁啊，另外有啲涼杯仔咧，翻落幾個款式。嗱，呢啲都係9蚊嘅。咁特別嗱，佢全部咧有晒個刻度噶啦。你話真係愛涼嘢或者飲嘢，哇！飲翻啲威士忌，限制下自己唔好飲咁多，一 shot 啱好9蚊。咁啊，呢隻就啦，枕圓嘅款啦，有啲好靚嘅。呢個4方形邊，咁當然咧，佢個邊呢個圓形嘅，唔會咁嚟坑到自己。即係我係飲酒啊，就好靚嘅呢個。咁啊，呢個就有耳仔款嘅啦。呢個咧仲有個嘴喺度嘅，咁你我係斟奶啊，成嗰啲咧，可以自己量好嘅刻度咁樣就得噶啦，9蚊。嗱，呢個咧就好特別啦，一個樽仔有蓋嘅，但係佢呢個咧有埋個耳仔嘅喎，好得意喎。你話整下布甸啊，或者即係斟奶我嚟飲啊，我嚟儲存都方便，5蚊個。咁你話要啲傳統啲嘅，傳統啲都有，傳統啲都係5蚊，5蚊個，係啦。酒樽咁嘅款。係啦，酒樽嘅款。咁有時你可能醃製咗啲嘢啊，特別嘅多咗嘅豉油啊，諸如此類咁就裝起佢啦，5蚊個。咁啊，講起豉油啊，梗係有個醬油碟啦，5蚊一個，櫻花款嚟嘅，淡粉紅色，不知幾靚。哇，個擺喺台面呢啲貴氣出晒嚟。喂嗱。門口咧仲有啲咩玩咧？就係啦，嗱呢個咧就係機械性嘅廚房計時器。咁點樣用啊？佢有個刻度，就咁擰，佢會嗒，夠鐘啦啦啦啦，咁啊提醒你。但係呢個好在咧，佢又唔使用電嘅，19蚊同埋好特別嘅蛋形。咁你話佢傳統啲嘅電子入電芯嘅廚房計時器，咁有分有秒啦，最簡單9蚊，係啦，本身佢有埋電㗎啦已經。咁你中意換嘅話，咁啊開咗螺絲仔咁換咗得㗎啦。咁你話要睇，喂，我第時要買咩電？自己攞相機影低佢，有埋電嘅型號㗎啦。跑步計時器，跑個廚房你跑幾快，擺翻個翻去計下時，係啦，秒錶。係啦，秒錶計下你100秒跑廚房跑個廁所幾耐？10蚊。呢個10蚊嘅啫。咁嗱，我哋講緊傳統啲嗰啲啦，電子鐘。咁呢個咧，佢就係我哋咧，我哋翻個最傳統最靚嘅咧就係咧白色字、白色燈 LED 款鏡面。咁佢呢個咧就可以長插或者用電芯得嘅，有啲人揾長插就呢個款啱啦。長插就會長着，如果用電芯咧，佢係節能模式咧，撳一陣咧佢就會熄，因為費事撐住你。有啲人我唔中意成日着住噶嘛。咁呢個咧就35蚊，
亦都嚟到咧，朋友仔可以自己睇，全部有晒咧，用咩電芯，用幾多粒電咧，都有寫埋㗎啦。唔知問我哋都得嘅。咁除咗呢個款之外咧，另外仲有一款啦，都係鏡面白色底嘅。咁都係佢到時撳個掣咧，佢就會係可以着會着啲嘅。或者如果用電芯嘅話咧，撳掣佢會着，係啦。咁佢兩個都有鬧鐘嘅，都係長插濕電咧就長着，包埋條線俾你嘅，自己用火牛。咁呢個25蚊。咁另外有啲咧就最簡單嘅電子鐘，最簡單，顯示埋溫度啊、濕度嗰啲俾你㗎啦。呢液晶體顯示係啦，咁簡單幾個掣，咁入電芯呢啲就會好襟用嘅，電亦都用得長。呢個25蚊。咁另外有款啊，哇！呢個犀利啦，成個綠水鬼咁嘅款嘅座台鬧鐘，真係靚到不得了啊！除咗你戴完手錶之後整翻個鬧鐘翻屋企一套，呢個29蚊，即係又係着數啦。肯定你點爛瞓，一定嘈得醒你。29蚊啫呢個款。咁呢個咧啡色啦，啱你啲人擺書台啊。呢個比較就真同埋比較靚嘅呢個款。呢個29蚊。咁呢個係仿華木啊嗰啲款式，亦都係鬧鐘款，一粒電芯搞掂，39蚊。39啊。係啦，呢款就39蚊。嗱，5號鋪仲有啲咩嘢咧？哇！呢個太逼色，爭啲漏咗佢，就係鐘仔陀錶款嘅鎖匙扣，你睇下幾得意。咁本身有埋電㗎啦，咁有啲朋友喂冇電喎，唔係，佢側邊有粒膠佢棘住，掹咗佢撳咗落去咧，佢開始着㗎啦，唔使買電嘅。但係當然咧要電個都寫住咗9蚊嘅啫，9蚊。咁佢呢個咧好多顏色㗎，嗱有紫藍色啊、粉紅色啊、銀色啊都有嘅，咁你自己過嚟揀啊，睇下幾爆好多顏色齊晒㗎。咁除咗呢隻咧，你話我小朋友我想陀過起身嘅，都係咁的色嘅鎖匙扣，呢個都係鐘嚟嘅。咁呢個好簡單，一個校時間，一個校分秒就得㗎啦，好簡單嘅。呢個咧就係5蚊添，仲抵呢個。嗱，繼續咧個鐘嘅架背面咧，我哋有個15蚊嘅系列嘅。咁有啲咩款啊？有個櫻花嘅款啦。咁佢呢個咧就有好多唔同顏色嘅，咁亦都鬧鐘嘅。細個唔好見佢細個都係鬧鐘嚟㗎。咁佢有晒上邊有一點喺度㗎啦，睇顏色分顏色係啦，有綠色有藍色，咁仲有白色，咁都係15蚊。咁另外咧就有15蚊系列咧，仲有呢個啦，比較卡食啲係啦，比較經典啲嘅款式。咁呢個15蚊，咁擺喺台面，哇幾有型呢啲，盡顯性格係啦，都係一粒電係啦。而家一般呢啲咧都係一粒2A 電㗎啦。咁你話過嚟睇下，佢呢度都有寫住嘅，放心。咁另外咧，除咗有個櫻花款啦，做個傳統啲嘅係啦，啱小朋友啊擺書台啊，呢個都係15蚊，呢啲都係鬧鐘款嚟嘅。咁另外咧就仲有呢隻啦。呢個咧係膠嘅鐘，但係出邊咧係仿木色嘅，係啦，簡單得嚟有少特色，咁都係15蚊啊，擺台頭呢啲啱晒嘅。咁咧另外嗱，仲有呢款啦，呢款咧糖果色呢個我係超級熱賣，所以貨底暫時呢個都仲齊全嘅。咁佢呢個好多款式，有好多顏色嘅，有綠色啊、藍色啊，冇貼紙嗰啲就白色嘅，係啦。咁隻咧都好特別，好似糖果咁嘅，所以好有型、好靚，好多人中意嘅。咁另外啦，過完15蚊咧，仲有一隻咧。夜光款呢個就25蚊，呢個都鬧得好響嘅，咁佢呢度都用一粒2A 電就得㗎啦，已經最簡單，一邊校時間一邊校鬧鐘，最簡單，唔使諗咁多嘢，都係1樓5號鋪。早晨啊！早晨啊！呢個韓國嘅之前有買開㗎，呢個按摩提拉面霜一擦，碌面啊碌身體都可以。呢個自帶5粒滾珠㗎，呢個49蚊。前面仲有呢個。翻咗貨啦，收毛孔嘅爽膚水啊，咁就咁保濕啊、搽上去或者濕敷都可以。呢個45蚊大支。咁仲有呢隻法國嘅呢個玫瑰精華面膜啊，咁佢做翻個抗皺緊緻保濕嘅。呢個25蚊有3塊。呢個韓國 Visa 嘅氣墊粉餅翻咗貨啦，咁佢呢個正裝嚟嘅，咁有2隻色可以睇翻頂上面有21同23，21係白啲嘅，23係自然色。咁呢個一個呢個45蚊。咁隔離仲有遮瑕。呢個又係韓國牌子嘅遮瑕，咁佢呢個係3色嘅，呢隻55蚊，可以睇翻呢度，又係自然色啊、調和色、自然最深色都有。仲有隔離呢支，呢個係抗敏嘅粉底棒啊，呢支59蚊，咁佢連埋個掃嘅，一邊係掃，一邊係粉底棒，呢個59蚊。最然美妝呢度27號鋪新翻呢隻淡斑貼啊，咁佢黐喺面轉得兩邊，咁主要對付嗰個色素暗沉同埋退斑，咁一盒入邊有5對，呢個49蚊。隔離仲有 Medicube 呢隻毛孔淨化冰感面膜，咁夏天啱用佢鎮靜翻肌膚，呢個15蚊一塊。
咁隔離仲有呢個收毛孔用嘅超好用數字面膜，咁佢呢個主要係做翻個緊緻收毛孔，呢個45蚊有4塊。好，下邊仲有呢個日本嘅呢隻高級噴霧精華，有個版喺度可以睇翻。咁入邊一盒入邊有2支，主要做翻個保濕同緊緻啊。咁呢個29蚊。咁隔離仲有呢個泰國嘅椰子精華油，咁搽面又得或者搽身啊、搽頭髮當髮尾油都可以。呢個50蚊一支。仲有呢個日本牌子嘅大支舒緩保濕爽膚水啊，咁呢個都係19蚊一支，呢個係咪400ml？好，仲有呢隻資生堂新翻嘅呢兩隻洗面奶啊，咁首先粉紅色呢個係櫻花亮白嘅，加嚟護黃色呢個係有緊緻毛孔嘅，咁呢兩隻都係25蚊一支。好嘢喎！睇下美妝廿五有啲超抵嘅柔順劑啊，呢個係花王柔順劑，咁呢個支裝510ml，呢個係10蚊。日本做啊？係啦，10蚊。 10蚊咋？仲有呢個補充裝嘅柔順劑，咁呢個380ml，呢個就獅王嘅牌子，呢個5蚊一包。早晨。喂，早晨啊！今日星期一啊，快啲過嚟睇嘢，有好多嘢啱你哋啊！圓形嘅鴨仔烏衣籃，咁都有方形嘅呢個，咁呢啲都係9蚊一個。仲有寵物嘅袋，呢個又可以上得膊，又可以做斜孭袋嘅，裝寵物有空氣頭啦，39蚊超值啊！呢個如果你唔做寵物袋，你仲可以攞落啲幹度嘅袋，裝乜都得。羽毛球拍啦。佢係一對拍加一個球噶啦，19蚊一 pack，一 set 咧。如果你覺得唔夠，你可以加1蚊再買多幾個呢啲，1蚊一個嘅羽毛球。乒乓波啦，9蚊一 set，有3個波俾埋你。洗碗嘅海綿啦，3蚊一嚿。仲有保溫袋啊，我講過細細隻呢個可以擺飯盒，一流啊5蚊。卡通貼紙啦，3蚊一卷。仲有太陽帽呢個咧，入邊係銀色防曬嘅，真係唔會焗噶。呢個9蚊。按摩啦，按摩小腿、大腿都得噶，呢個超抵玩9蚊，唔同顏色都有吓。竹鐵都係9蚊一包咋。過嚟呢邊抹屏幕嘅戚肩濕巾9蚊一盒，抹波鞋嘅都有，都係9蚊。抹羽絨嘅都有5蚊啫，仲有廚房濕巾，你哋中意平時用開嗰種啊，呢就係5蚊一包嘅。咁仲有隻日本嘅，呢隻日本咧入邊有3包嘅，咁係除菌嘅，就冇酒精嘅。仲有呢個大張嘅，你哋成日問嘅，其實年尾先賣嘅，但係都會賣到吓。細包嘅咧就5蚊，呢個咧除菌冇酒精嘅19蚊。大包濕紙巾係廚房用嘅，呢個10蚊。仲有你哋成日要揾嘅小包裝19蚊，20小包。坐墊啦，19蚊，成日得買噶啦，你呢隻最中意呢隻。仲有沖完涼抹身嘅大毛巾，嗱呢隻係索水，係比15蚊嗰隻仲大條啲噶，呢一隻25蚊。咁我哋都有啲冷感嘅濕紙巾啦，9蚊有8小包啦，呢個冰冷嘅。酒精棉片就係呢隻啦，咁樣嘅有 alcohol 嘅5蚊。呢個抹車嘅清潔車嘅濕巾5蚊。抹眼鏡啦，有時霧氣啊嚇，呢個超值嘅9蚊又有100張。仲有清潔手機嘅值5蚊。我最中意用呢隻5蚊，又夠濕，又好用，又夠大張。咁我哋都有桶裝嘅，75度酒精嘅，呢個15蚊。仲有個補充裝嘅，嗱呢個就冇酒精成分嘅，但係可以消毒嘅，呢個19蚊。咁呢個嘅咧25蚊喎。仲有呢個除膠嘅濕巾，3蚊一包，一盒啊。3蚊一盒，呢個斜孭袋啦，靚斜孭袋，嗱佢係可以玩嘅，有磁石扣嘅，可以玩，可以斜孭，9蚊。呢個手機清潔5蚊。過嚟呢邊，潔面擺廚房，唔係擺廁所啊，一張真蚊出嚟抹面洗面嘅，嗱呢個19蚊啫，有180張嘅。
仲有洗碗嘅棉啦，8嚿都係9蚊。都有呢啲可以洗水樽啊，或者洗啲罐嘅，你隻手撩唔到落去啊嘛，就靠呢支嘢啦，5蚊。仲有好多唔同款嘅靚靚嘅洗碗棉，呢啲都係5蚊。呢個安家私啊，唔好整污咗佢，你裝修一定要買呢啲嘅，19蚊一卷，啊15蚊一卷咋，15蚊一卷。呢個枕頭墊枕頭嘅隻啦，19蚊。而家呢個位置就係豬鋪啦，仲有呢個洗空調嘅，即係冷氣機啦，洗冷氣機啦，佢孖裝嘅55蚊，呢個冇味嘅，咁我哋有清香味啦，花香味都有，孖裝都係55蚊。仲有你哋成日揾嗰張座椅矯隻嘅25蚊，仲有呢個沖涼嘅套裝，嗱一 set 咁樣29蚊，樣板喺呢度。有咁多樣嘢嘅，仲有浸腳桶啦，嗱呢個可以伸縮嘅，19蚊，折埋咗係咁嘅，伸開咗就咁啦，咁啊成對腳擺落去都得，呢個就超值噶啦，真係。大笨象啦，13蚊有3個啦，1、2、3啦，仲有呢個洗衣珠，呢個洗衣珠72粒，45蚊，仲有3合一呢個濕敷嘅棉啦。可以拉闊啲嘅，佢係呢個9蚊一盒。頭先嘅浴巾呢冇花紋嘅，呢個浴巾呢就有花紋嘅，都係25蚊，都係咁大張嘅。仲有收納籃啦，你哋成日講嗰隻喺面又可以拉，睇到係咩嚟嘅？呢一個10蚊。細嘅收納箱啦，拉出嚟好似櫃桶仔咁嘅，呢個15蚊，呢度拉出嚟嘅。15蚊，蟻藥啦，蟻藥25蚊，檢測棒淨係新冠嘅啫，5蚊。呢個果形啫喱啊，嗱呢個單杯裝嘅25蚊一個嘅，咁啊都有隻孖裝啦，孖裝呢隻就49蚊，膠布5蚊一盒。卡通嘅，仲有膠箱，另外亞加力膠嘅膠箱啦，29蚊，仲有冰扇啦，冰扇都係9蚊，下邊仲有一啲6合1嘅檢測棒，6合1嘅10蚊，咁都有9合1嘅15蚊，仲有最勁嘅10合1 19蚊啊！嚟到門口位 A 區啊，哇，好靚嘅保溫袋，唔係保溫袋，環保袋。我中意呢啲細細隻㗎，最好用，5蚊，幾開心啊！都係5蚊，呢個款都係5蚊。嗱呢個咧有個底嘅，厚度嘅，咁好似好實淨㗎嚇。嗱呢隻10蚊，咁我哋下邊咧仲有一隻咧有拉鏈嘅，都係大大隻，9蚊。呢個款都係5蚊啦。呢個款都係5蚊，咁如果你去旅行咧，插落篋幹度嘅咧，有呢款，呢款咧就大個啲嘅，可以伸縮嘅，所以呢個就15蚊啦。過嚟你哋中意嘅索繩背囊啦，3蚊，線水嘅，可以手環可以上膊嘅，3蚊。嗱網袋啊，仲有少量貨啊，5蚊。仲有呢個，中意煮食嘅人最中意買呢啲袋，3蚊。嗱呢度咧有兩隻色嘅呢個款。有兩個色嘅都係5蚊，呢個款咧係5蚊，啊呢個靚喎，呢隻都係5蚊，哇呢隻都靚啊，5蚊，呢隻都係5蚊，啊呢隻我中意，我嗰日買咗啦，都係5蚊，日式嘅風琴環保袋翻咗貨啦，15蚊，哇我中意綠色嘅5蚊，呢個長形嘅都係5蚊，呢個款都係5蚊，嗱呢隻都係5蚊咋。嗱呢個大大隻噶，上到膊嘅呢啲都係9蚊，仲有呢個可以插落篋幹度嘅，咁因為呢個冇伸縮啊，所以呢就係9蚊嘅。哇，大大隻，仲送埋個袋仔嘅呢個10蚊啊！呢度仲可以裝嘢添喎，哇，一流啊！仲有呢個5蚊，哇呢個條繩好長噶呢個，呢個條繩好長噶，你哋實中意啊，3蚊，呢個5蚊。
呢個大大隻嗱9蚊呢個款，仲有呢個款3蚊，呢個圓底嘅，佢個底係圓嘅，呢個9蚊。啊，仲有呢隻靚嘢喎，呢隻靚嘢3蚊㗎。區翻咗一個新款嘅，呢個冰感口罩19蚊，都係30個裝。咁我哋下邊不嬲最好賣嘅呢款啦，有紫色啦、粉藍色啦，仲有白色，都係19蚊，30個獨立包裝嘅喎。立體口罩啊！啊，呢個超值啦！嗱，19蚊有55個，仲有獨立包裝嘅口罩，但係全部都係白色嘅，好靚，好多色揀嘅。瑜伽墊29蚊，喺 C 區門口玻璃門，仲有旋轉凳，一拉一扭嗰隻29蚊。保鮮膜5蚊一包，100隻。仲有做嘢嘅手套啊，有質量俾你摸嘅，佢一包就一對嘅啦，5蚊。鎖匙扣嘅骰盅，入邊有埋5粒骰，9蚊。收納袋，哇，好多格數啊！呢度入邊有一格啦，側邊仲有拉鏈一格喎。嗱，呢個都係9蚊。今日介紹係咁多啦，快啲過嚟啦！